Hello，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日呢就會想教一個新嘅課題啦。呢個新嘅課題就係叫做形狀啦。跟老師讀一次，形狀，形狀。咁首先呢，老師就會介紹今日我哋會教嘅6款唔同嘅形狀啦。第一款、第二款、第三款、第四款、第5款同埋第6款嘅。咁有冇小朋友覺得咁多款嘅形狀裏面好熟口面啊？你哋有冇平時喺邊度見過啲咩形狀係有呢啲嘅呢？首先老師就會講第一款啦。有冇同學仔知道呢個係咩形嚟嘅呢？你諗下，首先啦，呢個有第一條邊、第二條邊、第三條邊，跟住佢仲有1個角、2個角、3個角喎。咁有3條邊，有3個角，咁呢個係咩呢？係啦，你哋都好叻喎！呢個就係叫做三角形。跟老師讀一次啊！三角形。好，到下一個呢個咯喎。呢個圓碌碌嘅有冇同學知道係咩形啊？我哋一齊攞隻手出嚟，一齊俾一個圓形做呢個形狀。嘿，呢個係咩形嚟嘅呢？呢個又冇角啦，又圓碌碌噶啦，佢碌嚟碌去嘅係咩形呢？係啦，呢個就係圓形。跟老師讀一次啊！圓形，圓形，圓碌碌嘅圓形，係啦。跟住到呢個咯喎，呢個係咩形嚟嘅呢？首先佢就有1條邊、2條邊、3條邊、4條邊，同埋佢仲有1隻角、2隻角、3隻角、4隻角。咁佢有4條一樣嘅邊，又有4隻一樣嘅角。咁你又知唔知佢係咩形嚟嘅呢？4條一樣嘅邊喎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叫做正方形啦。我哋一齊攞隻手出嚟，做一個正方形，係啦。呢個正方形呢，就係4條邊一樣噶啦，亦都有4隻唔同嘅角嘅。咁再跟老師讀多次正方形，係啦。咁就到呢一個，哇！呢個咩形狀嚟噶？哇，同頭先嗰個正方形都係有4條邊噶喎，但係你睇，呢一條同埋下面嗰條咁長嘅，點解？咁佢又係咪正方形呢？側邊嗰2條邊又咁短嘅，但係明明正方形4條邊應該一樣噶嘛？咁呢個到底係咩形嚟噶？諗下先，有冇同學仔知道呢個係咩形嚟嘅呢？哇，你哋都好聰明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長方形。跟老師讀一次啊！長方形。長方形呢，就係2條邊長2條邊短嘅，認住啦。咁到呢個咯喎，到而家呢個咯喎，哇，咁多尖角嘅，呢個係咩形嚟㗎？有冇同學仔知道呢個係咩形狀嚟嘅呢？咁呢個形呢，就有1個角、2個角、3個角、4個角、5隻角啦。咁佢 total 就有5隻角啦。咁哇，5隻角仲要係啲好尖尖嘅角嚟嘅喎，咩嚟嘅呢？你哋知唔知平時天上面見到係咩嚟嘅呢？冇錯啦，係星星喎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星形啦，就係叫做星形直角，同埋5個好尖尖嘅咁樣嘅邊。咁到呢個啦，哇，紅卜卜嘅喎，呢個咩嚟㗎？有冇同學知道？咁呢個形狀呢，我哋就可以用手去整出嚟喎。一齊攞隻手出嚟整，心心，係啦。整個心心俾同學仔，整個心心俾老師啦。呢個呢，就係叫做心形啦。跟老師讀一次啊！心形。
咁呢個圖案咧就有啲特別嘅喎，你睇下，兜落嚟，再去尖尖，另一邊又係兜落嚟，再去尖尖。呢個咧就係咁樣畫過心形，一齊俾個心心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心形啦。咁而家老師咧就會俾一啲你哋喺日常生活啦，喺條街啦，喺屋企啦，會見到呢啲唔同形狀嘅物品俾你哋睇喎，好冇？咁咧呢啲形狀咧，可能咧你都認得有見過添嘅喎。咁首先啦，第一個呢個有冇人見過？呢個就係一個10蚊嘅硬幣啦。其實除咗10蚊嘅硬幣咧，你平時咧5蚊硬幣咧都係圓碌嘅喎。咁咧你可以返到屋企咧，就問爹哋媽咪去借個5蚊硬幣去睇下佢個形狀啦，係圓形嘅噃。個5蚊咁到而家中間呢個，哇！披薩，老師好鍾意食披薩啊！呢個披薩係咩形啊？就係三角形喎，三角形嘅披薩喎。咁到最尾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紅色嘅長方形利是封喎。咁你平時拜年嗰陣時呢，爹哋媽咪都會帶你去拜年，你都會收到呢個裡面有咩？有錢㗎係嘛？又到呢個，哇！老師又好鍾意食呢個。呢個係咩？一個心心形嘅蛋糕啊！老師，心心形嘅蛋糕好似好正咁啊！好啦，咁下一個呢個呢，就係一堆星星嘅燈飾喎，平時掛喺度嘅燈會發光嘅星星燈。到最尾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正方形嘅積木。你哋喺學校有冇玩過？喺屋企有冇玩過積木啊？呢個就係一個正方形嘅積木啦，就可以同其他唔同形狀嘅積木砌埋一齊嘅。咁今日呢，老師就教晒咁多個唔同嘅形狀喎，已經有6個形狀咯喎。咁我哋一齊重溫下啦，呢6個形狀啦。首先第一個三角形，一齊讀啊！三角形。第二個圓形，圓形。第三個正方形，正方形。第四個長方形，長方形。第5個星形，星形，好似星星咁啊。第6個咯喎，心形，一齊攞隻手出嚟，心形，心心，係啦，心形。咁我哋今日就教咗6種唔同嘅形狀啦。咁今日呢，老師呢都會想邀請你同爹哋媽咪返到屋企一齊去做一件事喎。咁想做咩呢？就係啦，老師邀請你同爹哋媽咪啦，返到屋企或者喺條街度嗰陣時呢，一齊去揾個三角形嘅物品，多過一個都得㗎，一齊去揾三角形嘅物品，好似老師頭先啦，俾你睇咗披薩係三角形嘅，係咪？咁老師而家想你哋同爹哋媽咪一齊，可能喺條街啊，喺屋企啊，揾到任何三角形嘅物品，就影相俾老師睇啦。跟住等你哋返嚟嗰陣時呢，老師會請你哋分享你哋影咗啲咩嘅喎，影咗啲咩三角形嘅嘢嘅喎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堂就上到呢度㗎啦，拜拜啦，同學仔，我哋下次見啦。